呢個咧係一個巨人嚟喎，呢個巨人咧好大力嘅，佢叫做海克力士啊。佢咧呢個大力士咧，佢完成咗天神俾佢做嘅12個任務，跟住咧佢都變咗神仙啦，但係佢一啲都唔開心喎，因為咧佢變咗神仙之後咧上咗天空上面住喎，佢見唔到佢嘅孩子喎。好彩有個女嘅神仙咧，又知道呢件事，偷偷地咧帶咗佢一個喺人間嘅女咧，帶咗去天上邊喎，去見佢喎。跟住大力士見到佢就好開心啦。跟住大力士就話：咦，你隻腳做乜嘢啊？咁樣。哦，跟住原來就係有一個郵差咧送佢上去天空上邊啲神仙住嘅地方咧。嗰陣時咧好粗心大意咁樣咧，唔小心扭親佢嘅腳喎，佢都跌親喎。佢跌親隻腳咧，令佢咧隻腳仲以後都行唔到路喎。於是呢個大力士神仙佢就好傷心啦。佢諗起佢嘅朋友，呢個佢諗起朋友工匠之神啊，佢係做工匠嘅神仙嚟嘅。跟住睇下佢可唔可以幫到手啊？跟住呢個工匠嘅神仙嘅朋友就話：好啦，我幫佢諗下辦法啦，我幫佢度身訂做一個工具俾佢啦。跟住海克力士嘅大力士神仙咧就好開心啦。咁樣，如果佢咁樣咧，佢個女咧就可以同啲朋友咧繼續喺度玩捉啊，就去整咗個好似輪椅咁樣咯。但係呢個輪椅識飛嘅喎，咁佢可以同其他小朋友一齊喺度玩啊咁樣。雖然佢腳行唔到路，佢有呢個女神啊，係幫佢帶呢個女仔上嚟㗎。佢寫一封信俾佢就話：我個女咧，自從有咗呢個識飛嘅凳咧，佢雖然行動好方便，但係咧佢都唔再每日咧運動啊，咁嚟等隻腳咧康復啊。我驚佢身體越嚟越差，點辦咧咁樣？跟住咧個女神就寫翻封信俾佢就話：我知道有地方咧專門照顧啲身體唔方便嘅細路仔嘅。一係我哋試下送佢去嗰度，等佢教佢點樣接受康復啊，點樣自己訓練翻隻腳啦。咁樣咧，呢個女仔咧叫做哥拉芙啊，就係隻腳跌親啊嘛。哥拉芙咧，佢去到呢個療養院嗰度咧，都有好多其他小朋友嘅喎。但係大家發現咧，咦，佢比其他人大力好多嘅喎。你睇下，佢可以抬起個石頭個雕像嘅喎。其他人咧兩個人好辛苦先抬得起，佢一個人好輕鬆抬起咗喎。跟住咧，佢哋喺度玩拔河咧，佢一個人一隻手咧就捉住咗呢度，佢幾個人都扯唔走佢喎。原來好大力嘅喎，因為佢爸爸咧係大力神嚟啊嘛。咁佢咧呢個哥拉芙咧同老師講完之後咧，去決定入去運動學校。佢如果能夠成為運動員，我可以選擇咩項目咧？咁樣去行，跟住咧去諗，咦？如運動員咧，原來行唔到路咧，都有好多嘅項目可以比賽嘅喎，可以練習嘅喎。最後咧，佢揀咗呢個舉重啊，因為好大力啊，佢瞓喺度舉重，舉高舉重，佢一舉咧就已經破咗學校紀錄啦。最重嗰個舉重咧，佢都舉得起。於是咧，阿哥拉芙咧，佢就迷上咗呢個舉重啦。佢日日都去練習，
半年之後咧，佢就代表佢個國家雅典去參加比賽啦，攞到銅牌第3名。跟住咧，因為佢攞到好好嘅成績，攞到獎，大家都對佢拍掌啊、歡呼啊、讚佢。跟住咧，佢都接受咗。雖然我咧行唔到路，但係咧我運動咧令我有得到好自信同埋開心。到咗佢返到學校啦，又到咗佢最鍾意上嘅體育堂啦。今次咧介紹一個叫做尼米亞運動會。尼米亞運動會咧，原來係啲神仙嘅比賽嚟嘅喎，啲神仙同神仙中間嘅運動比賽嚟嘅喎。跟住呢個女神就問你想唔想報名一齊玩啊？咁樣咁啊，好啊好啊，我都想試下啊咁樣。為咗喺個神仙比賽度，佢都可以攞到獎咧，於是係好努力咁練習啦嚇。一開始佢抬高隻豬仔，跟住抬高2隻，然後3隻，最後咧越抬越多咯。呢條原來係龍嘅尾巴嚟嘅，龍嘅尾巴佢都可以扯住條龍飛，等條龍飛唔走啊！到咗去參加呢個尼米亞運動會嗰陣時，佢攞到金牌啊！因為佢好努力咁練習啊。因為佢成日練，但係佢成日練習，佢啲肌肉受咗傷喎，佢好痛喎，比賽唔到，跟住之後再比賽唔到喎。醫生建議你要停止練習啊，要休息下啊。但係咧，佢唔想放棄喎，佢諗起過往比賽裏邊克服嘅難關，於是佢再次有鬥志，繼續喺度進行訓練同埋康復，同埋做好多康復運動。結果咧，到咗下一次比賽，呢個叫做奧林匹克山嘅比賽，佢又有參加喎。原來咧要爬上個山峰上邊喎。佢雖然推住輪椅，但佢都好努力咁爬。結果咧，佢爬到上個山頂度啦，佢爸爸喺度等緊佢。冇啦。